傑歡、袁文俊、陳潔平主持。亦都係即係提點過我哋啦，即係點樣去理解即係領導能力 leadership。第一，何謂一個好嘅領導，同埋點樣去做一個好領導咧？佢係要聽，要聆聽 listening。咁第二咧就係佢話要懂得點樣同人溝通 communication。而第三點，讓每一個員工明白咧，冇一個人咧係一個英雄，因為大家其實都係幫緊推動一件事。家先嗱，咧我就傾咗好耐咧，我咧有個即係好強嘅感覺咧，就係即係地產咧，其實即係同我哋每一個香港人都息息相關噶嘛，因為居住。咁我就又聽咗你咧講好多唔同嘅例子咧，即係好能夠捉緊到咧，即係你哋嘅客戶群一啲需要咁樣。咁我係好想知啦，即係當你作為一個 leader，你要做好多好多好重要嘅即係決定嘅時候，其實你點樣去做呢啲決定係哇？又到最後真係你客戶需要嘅嘢嚟嘅喎，又同我哋分享下。好啊，其實之前咧，你都有提嗰句話，即係香港地產咧，其實都幾十年咧，都唔係永遠係即係都係即係戰無不勝咁賣好多樓嘅。我記得我哋有一年咧，就係全個香港個市道都非常之差。嗰陣時我哋就喺馬鞍山有個 project， 就後來我哋就改咗名叫做聽濤雅苑。聽濤雅苑呢，當時馬鞍山呢，大部分係政府嗰啲公屋啊同埋居屋嘅。咁我哋當時都做過啲 research， 就發覺當時成個區嘅供應呢都係兩房嘅單位多，而我哋個 project 呢又唔可以話一下子變咗做三房，咁結果呢我哋就設計咗一種呢就叫兩房半嘅單位，咁嗰個所謂半房呢係得30-40尺嘅啫，咁結果呢我哋就用一個30-40尺，即係嗰個積呢，即係每即係將嗰個積呢。就喺賣樓嘅地方呢，做咗6-7個 alternative 出嚟，即係話如果你屋企有2個房，又有一個好細嘅空間，你可以點利用呢？咁，哇！結果入邊又可以做茶道啦，結果又可以俾小朋友，如果佢中意係玩模型嘅呢，咁啊哇！一格格嗰啲模型整晒喺度，咁又譬如有啲人中意集郵啊，又或者係運動攞好多獎杯嘅呢，咁又可以展示晒佢嗰啲獎杯。結果真係即係我哋個 project 成個市道買唔到樓，我哋一推亦都係清晒。因為市面根本好多人係好希望喺我住個地方，只要有一個小小嘅空間，我係可以點樣令到我屋企即係邊一個 member 都會開心啲。咁結果我哋嗰6-7個 alternative 呢，係做爸爸嘅又希望佢有個咁嘅地方，太太又係啲仔女又各有各，譬如你係集郵嘅，你又玩下 display 好多即係嘢，又或者譬如佢中意即係好多唔同嘅 hobbies 啦，咁結果係相當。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做領袖咧，有陣時你如果就係自己收埋自己一個辦公室度咧，就好難諗到啲突破嘢。咁但我即係睇到你正話嗰個分享咧，其實你真真正正有走出去，即係了解嗰班需要嘅人，又將佢哋嘅夢想變咗做6-7個 option。咁即係我諗，如果我係即係想去買樓嗰個，可能我都冇諗過要擺即係啲獎牌出嚟。突然間你提醒我就，哇，咁好啦，咁呢層樓就應該要買噶咯咁樣。係啊，咁都幾開心噶，因為你都同市民帶到佢一種即係一種夢想出嚟，亦都係有個共鳴。即係話，如果我喺屋企嘅時候，我自己即係譬如話茶道，咁我有個地方飲下茶，點樣去乜嘢，咁都係生活嘅情趣啊嘛。嘉賓，我又記得咧，你好似都曾經即係聽你提過話，喺即係物業管理，你哋又都有啲創新嘅 idea，又由你嚟嘅喎。
咁樣講啦，就去到我記得嗰陣時我哋係啱啱推出嗰個紅磡嗰個海逸豪園嘅。海逸豪園呢，就本身我哋希望係一種格調好唔一樣嘅一個屋邨啦，一個屋苑。咁當時就當時成個社會呢個經濟非常之差，咁好多人呢，就我哋其實我哋好早之前已經帶咗嗰個酒店管理嘅概念出去㗎啦。我哋喺有個海柏花園嗰個 project， 但係海逸豪園嗰度呢，我哋就真正呢，就同政府僱員再培訓局合作。當時僱員再培訓局政府都係啱啱先開嘅咋，咁我哋呢，就同佢合作呢，我哋提供一連串我哋想要求嘅，就包括管理員呢，就即係喺嗰個屋邨嗰度有一個即係好似嗰啲酒店嘅 concierge 嘅 office 咁又可以佢哋要識英文啦，簡單英文啦，日文啦，咁同埋就係一啲即係例如係急救啊，即係有啲最基礎嘅嘢都要懂啦，用電腦啊，即係同埋嗰方面，咁變咗咧，成個行業咧，我哋就要提升咗佢咧，就再唔係以前嗰啲老嘅看更管理伯，而係咧就當時幾開心㗎，即係有好多以前做過好專業嗰啲即係行政人員，即係譬如當時係因為經濟差啦，好多人失業，咁結果咧就真係好多人都轉咗喺呢個行業，咁而係全個房地產行業嘅物業管理嘅咧，就係成個俾人個感覺咧係好專業嘅一啲嘢。咁其實都帶出一個好重要嘅，就係話只要有創意，同埋我哋諗下點樣幫我哋身邊嘅人增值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多贏嘅，係嘛？即係一杯水睇埋佢究竟係半滿半空咧，係視乎自己點樣去駕馭啦。咁我亦都趁呢個機會咧，亦都可以分享下究竟 Peter Drucker 佢喺喺領導呢個領域 leadership 嗰度咧，佢有啲乜嘢嘅原則性嘅一啲睇法啦。佢曾經講過一句說話，佢話 Leadership is defined by results，not attributes。咁正正就係頭先阿 Catherine 嘅分享咧，我亦都好體驗到就係話，原來去決定何謂好嘅領導咧，唔係睇嗰個領導自己本身有幾叻，而係你做到嘅成績有幾好。我咧就我可以借呢個機會，我亦都講下咧。我幾開心我喺呢個行業嗰度，我自己有一個好。即係一開始我已經好有一個使命感，就係話從事呢個行業，我可以俾到安居樂業嘅環境俾我嘅買我哋樓嘅人，同埋咧我亦都係透過不斷嘅創新啦，咁帶領住呢個市場。有一部分嘅我嘅創念嘅嘢咧，後來都變咗係一個潮流。咁我個感覺咧係我喺呢方面嗰個歲月我係透過我嘅職能做到我好多自己能夠喺職能以外同時又達到服務社會心願嘅事情。咁我覺得喺嗰個商界呢個環境，我有好多同我一齊共事過嘅同事，咁大家都可以即係有個期望，做嘢做得越嚟越好，咁有一個進步，係件好開心嘅事。咁 Catherine， 即係今日咧，即係同你傾偈好開心啦。咁時間過得好快，但係你帶出咗一樣嘢咧，正正就係一個好好嘅前瞻，就係我哋下個禮拜，就係我哋會同你傾下偈咧，點樣由一個話咁競爭激烈嘅商界咧，跳去一個慈善機構嘅一個領域裏邊，點樣去體現到即係所謂 leadership 呢個一個好有趣嘅課題。都唔算係點樣慈善機構嘅領域嘅，而都係集中咗我放棄咗喺好多喺即係另外一個事業啦，係即係自己喜歡而係能夠做到自己嘅選擇嘅
嘅日子過嗰啲日子。咁大家記得下個禮拜啊，下星期一定要翻嚟一定要聽多啲。好啊，咁啊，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咯，9點至10點啊，管理跨時代再見啦，好，拜拜，拜拜，多謝多謝。管理跨時代。管理跨時代由香港大學成立嘅自資院校明德學院及德魯克管理學院呈現。